轉咗個名啫啊！咁咧先開翻個，跟住咧就係唔好意思，我係呢個未 show 上去嘅，因為咁我哋玩呢個啦。咁當時我係親自開呢個號玩嘅，今日咧就玩呢個，然後咧就同呢個人玩啦。咁最後咧我係可以練到呢個名叫OK 好，咁啦，我哋今日咧得5等嘅 OK， 咁咧所以我哋今日咧就係要第2集啦。就玩呢個啦，繼續 Sunshine，繼續 Rivals 啊！咁咧，我上次咧之前就播咗個咁嘈㗎，完成新任務。咁咧，因為咧我而家已經19啦咩？我19啦，竟然咁快就練到19，定係我入錯號啊？我哋好似上次練到5等嘅喎，我睇係咩號先？速度 speed，冇咗佢先。多啲。好飽啊！食得有1分鐘，就4下嘅喎，但係點解我哋而家19？覺得我哋係咪私底下玩過先好？今日呢個唔係啊，係喎，睇冇嘢啊。呢個點解走唔 show 唔走？走啊！我哋睇下呢個先，因為咧我唔知呢個第幾集㗎啦，好似第2集定唔知第3集啊。哦，咁我哋上次係玩呢集嘅。就玩到15啦。哦，上次因為呢個怪機然後咧，我本身咧呢一次係呢個10等嘅啫，因為我私底下係玩過2下嘅。咁咧第1集就係呢個啦，咁所以我要複製一下個咩？複製一下先，然後咧再將呢個移去呢度，再將呢個移去呢度，咁呢個就個名就要貼上啦。因為呢個第2集，所以咧我就轉翻啦，搞掂啦，咁咧我哋都快，因為咧冇乜時間，都係得30分鐘時間啫。OK，咁咧我哋事不宜遲，咁咧就冇搞住先，練2下先。咁咧因為而家仲係呢個情人節啦，咁又我要練。但係點解呢個遊戲呢個 game 好似 OK？ 其實有冇用咧呢個？唔係喎，我知點玩啦。咁面無係我哋要揀呢個跳躍器，然後咧我哋係雖然係揀跳躍器，但我哋今次係要揀呢個跳躍吧。一種雨布，原來咁啊 ！OK，咁我哋就前往決鬥，先揾翻個出喺度。Hey girl， hey my girl。OK，咁我哋開始遊玩啦。咁我哋就先嚟個2V啊，跟住就先嚟。咁希望隊友唔好係廢㗎啦。190等夠你啦，超過2間啦。
你當係成功傳送咗啦啊！咁咧，記住啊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，梗係揀勁幾長啦！哇，一個廢嘅7級同我鬥2個勁嘅，要 play 我啊！你 play 我啊！停，唔係，孩子，你夠啦！情人節已經完咗咯。情人節已經結束咗咯，嗰個情人節，但係我見到個封面仲係有啊。你唔好搞死佢就得。No， 所以咧，我覺得呢啲好麻煩。哇，好煩啊！冇咗情人節嗰個活動。OK，咁我哋晏啲試下5v5嘅 feel 係點？有，點解咁麻煩㗎？你哋，我仲要對一個7級嘅話，自己送死自己，哈哈！146級個頂。就 shit 咩 ？Yes， 我就估到啊！先喺上面抌個手蛋先啊！係咩？酷炸我哋已經準備好係輸嘅啦嚇。嗱，我哋已經準備好輸㗎呢一個。No， 兩個都係攞最弱咗 OK 啦，我已經準備好送死啦，所以咧。OK， 佢又唔玩。OK， 而家亦都係唔應該搞咗啦，重新入過。咁我哋打佢咧，之前嗰個弱智人睇佢睇唔睇得到？叫呢個動。
82級對82級。咁我哋今次就堅持。咁我哋就陪佢玩橋啦。哦，原來大我玩兜圈啊！我嘅腳贏到一個，我嘅腳，好繼續，我哋最後先試下5秒。一個5級都 OK。仲有一個呢個叫做包裝手勢，我報完同埋手槍㗎應該。哦，我哋裝備一下先啊！呢個特級寶箱有個包裝就係經驗啦，有一個魅力嘅就係個捕魚，跟住咧呢個手槍咧有一個包裝就係奶油啦。咁呢之後就好似拳頭就都有。OK，咁我哋睇下最尾一個手榴彈，就有啦。咁咧，由於時間唔多，我有可能最多玩多2啫。咁我呢一個就玩個5V5先，但係而家係1500咧，咁我1510就收機啦嚇。咁睇下可唔可以喺呢一個裏面玩啦嚇。咁冇咩時間啦今日都，因為我要有啲功課要做咧，未做晒咧，咁冇咩時間可以陪你哋玩。OK。咁咧音量有可能細咗啲，就係因為咧我喉嚨唔係好舒服咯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2、1。我要帶呢個射擊場。啊！唔好意思，你玩我啊！不是吧？你 play 我呢？我錯呢，我信我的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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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錯呢，信我的。我錯呢，信我的。我錯呢，我信我的。負離子加油！嚇！你會 dead 啊！你 K 住啦！我梗係要逼我。OK。Let's move for me。上去。再
再上去！就話點解唔應該用個沙嚟得？OK，都成功上到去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呢度遠距離瞄準咧都有啲難㗎。呢個互動口先。Hey man，我忍夠你哋咯。互動啊 ！Yes 的。梗係低短過好多。OK， 又死亡復活新鮮事出啦！我哋呢啲人真係好似中國隊。我點死啊？邊個殺我㗎？邊人唔殺㗎？大哥小心啊！你條友仔，你要死硬㗎！我同你講。阿睇唔使活啦，好熟悉嘅音樂。我話 OK 喎呢條嘢，呢個88分死 good 嘢喎。我都話你會叻啦，記住呢個汪佢有good bow。有一個離開咗我一個24級都未啦，你一個哇好勁好叻！我總覺得後面有種涼颼颼嘅，一睇啫。good。而家先屈咧 ，I happy 啊，because I dead 啊。OK good。而家咧，我要1v4，不過好可能隨時都我講過啦，呢個人好啦，而家我對1v4冇咩希望啊！點解對面會咁勁嘅？同埋點解呢個而家變咗4v4，4個打到對4個勁嘅？你咪死啊！你死我即刻嘅。前話都未講，後話就曬死。聽要瞄準我。條友啊，想瞄準我！哇！我3v3啊！哇，有一個離開咗添，佢加油！兩個69等㗎啦。呢隻叫 B 窩的，而家所有人都用咗槍，揀69、105就唔有能力。白咯，開動我，再衝上去。點算？
攞嘢抌佢，將佢瞄你。我真係唔 Q 咗你係咪？哦，死火，死人呢一個。嚇！呢個88氪金㗎，黑金都冇用啊。OK，咁多啦，今日我哋介紹咁嚟到20級，咁我哋呢個3萬網咧都已經完結㗎啦。咁我哋咧亦都係好開心咧，可以玩，可以再次拍呢個 Rifle 上，因為冇咩時間咗。咁咧我距離咧嗰個目標仲差啲㗎啦。咁但係咧我係建議你哋買呢個 Deck 手，但係都冇咩用。但係咧我覺得最有用嘅都係鐮刀啦，或者呢個暴龍盾牌，但係咧都唔係幾好嘅。OK 啦。咁我哋今日就玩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下次再玩，拜拜。